各位親愛嘅朋友，歡迎你哋嚟到我哋經文日記嘅第8課。我係 Millie。我係阿 Jo。我係 Jimmy。我係 Steve。好啦，我哋今日就開始新嘅一個章篇喎，嚟到亞伯拉罕書1至2章，同埋創世記12至17章。雖然我加入咗教會幾十年啦，但係我對於亞伯拉罕呢，始終都係好難會去點樣啊，會連結到啊。如果你同我講孔子，佢話過乜嘢，孔子對我哋嘅影響，我會好容易立即接受到，因為文化問題啊嘛。咁所以即使係一向咧話啊，藉住亞伯拉罕你係會蒙福啊，你過繼咗俾佢啊，但係都係點樣啊？覺得唔係好貼地咁樣咯。但係經過呢一次，真係一個 deep study，真係去完全去認識亞伯拉罕呢個人啦，由頭到尾抄好多嗰啲嘅參考啊，咁我真係開始咧對呢個人又係有深入啲嘅感情喎，好似開始理解到去感受到佢為我同埋為世界上好多人，甚至我哋教會所作出嘅貢獻喎，所以好想今日咧真係同你哋係去分享，特別係好似我再研究下一個咁偉大嘅人啦，佢嘅身邊好似亞當，佢都有一個夏娃呢個 helmet。咁亞伯拉罕佢嘅 helmet 真係喺邊方面幫到佢咧？佢需唔需要真係身邊有一個伴侶啊？一個咁特別嘅人係去支持佢，係使到佢成為咗信心之父，或者我哋叫佢做多國之父，甚至係正如好似佢得到個應許，佢話呢個世界嘅大國咧會從亞伯拉罕而立，啲君王咧亦都會從佢而生，而嗰啲嘅後裔咧亦都會多到好似繁星咁，而萬國咧都係因為佢而蒙福喎。咁而呢個亞伯拉罕咧，佢亦都係喺基督教當中啦，喺猶太教同埋伊斯蘭教裏邊咧，呢三大嘅宗教咧都係去承認啦，尊崇佢成為係一個開創佢哋宗教之父喎。甚至喺教義和聖約裏邊咧，約瑟斯密亦都透過啟示咧係確認咗呢位嘅人物咧，佢已經係獲得咗超升啊！咁所以我就係咁一路去睇落去啦。咁睇到咧，原來佢嘅偉大咧，係佢有一個嘅自主性，有一個自律性啊。雖然佢係出生喺吾爾啦，當時都係一個文化嘅文明有輝煌嘅歷史嘅，係一個文化嘅中心。而嗰度咧，亦都係有好多好宏偉嘅嗰啲廟啊、嗰啲塔啦。咁但係呢個地方咧係崇拜偶像嘅，甚至佢爸爸咧都係開一啲賣俾人一啲偶像嘅一啲嘅鋪頭嘅喎。但係想唔到亞伯拉罕咧，由於佢係專心咁去研究佢自己家庭歷史、歷代嘅歷史啊，哇！佢嘅知識咧已經係點樣啊？令到佢唔會係俾嗰啲當時嘅崇拜偶像嘅文化咧係影響到啊！佢已經有知識關於前生啊，關於其實呢個世界上係只有一個獨一嘅真神啊！咁佢亦都有一個好大嘅渴望，就係去獲得呢個聖職嘅權柄啊！而呢個權柄咧，佢甚至一路睇佢嘅家庭嘅歷史咧，係睇到亞當嘅，佢甚至好想追求亞當嘅祝福啊！
咁佢亦都有一個好大嘅渴望，佢已經正義，但係佢自己喺佢呢個手寫嘅亞伯拉罕書裏邊咧，佢話佢好想追求更多嘅正義，更多屬靈嘅知識，更多聖職嘅能力，更加接近神。咁同埋佢真係好想啦，好似今日我哋呢啲男青年啦，有機會去接受執事啊、教師啊、祭司啊、長老呢啲嘅聖職嘅職位喎。佢甚至個眼光大到佢話佢好想祝福呢一個世界啊！嗱，身為一個咁樣咁有志向嘅人，同埋唔單止咁喎，佢係有一種嘅勇氣咧。無論佢雖然係生長喺呢一個嗰啲偶像啲偶像啦嚇林立嘅一個咁嘅社會咧，到處都係崇拜好多種唔同嘅神啊。但係佢有一種嘅勇氣咧，係去維護佢自己所相信嘅獨一嘅真神咯，甚至好似冒住生命嘅危險啊！咁而佢最明顯就有一次佢係俾法老嘅祭司啦，係放佢喺嗰個嘅燔祭嘅壇嗰度要燒死佢。由於佢係唔會屈服於一啲偶像嘅崇拜啊，嗱，而佢爸爸咧，由於真係好沉迷呢種嘅崇拜咧，佢覺得奉獻自己嘅仔咧喺呢個祭壇咧係一種嘅榮幸啊，可能嗱。佢甚至喺呢個時刻咧，佢都寄望住呼求神啊！嗱，呢一個咁有靈性啦，咁追求真理嘅一個人，你覺得佢嘅 helmet 會係點咧？正如好似神係將夏娃交咗俾亞當啦，去支持亞當咁。佢阿伯拉罕佢嘅 helmet 又係一個應該你哋覺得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嗱，原來佢嘅伴侶咧就係撒拉，之前佢嘅名咧就係撒萊啦。嗱，佢嘅名撒萊其實嘅意思就係公主啊，princess 公主。咁佢亦都有一個別名叫 Jessica 喎。咁嘅意思就係話佢係有靈性嘅眼光，係一個先見者嚟嘅。佢啲人話佢係可以好似先知一樣咧，會能夠洞悉將來會發生嘅事嘅。嗱，佢嘅性格咧係好仁慈啦，好有熱誠啦，好好客咁樣樣嘅。咁佢15歲嘅時候咧，就嫁咗俾亞伯拉罕啦。咁原來佢哋咧係有親戚嘅關係喎。呢個撒萊咧，其實係亞伯拉罕佢丈夫哥哥哈蘭嘅女嚟嘅。咁啊，即是係佢嘅侄女啦。咁喺今日嚟講咧，我哋都話佢哋有堂阿哥、堂阿妹嗰種嘅關係啊。嗱，佢亦都係咁特別嘅。佢亦都係歧視一啲多神論啊！佢唔相信係有好多嘅神嘅，佢只相信獨一嘅真神啫。佢亦都有佢丈夫啦，亞伯拉罕嗰種嘅勇氣咧，係喺維護真理喎。嗱，佢甚至點樣咧？佢係組織咗一個猶太社嘅中心喎。咁佢為嗰啲猶太人咧提供一啲教育啊，一啲靈性嘅知識啊，一啲服務啊，甚至有啲假日嘅慶典咧，佢都會去搞呢啲活動俾任何背景嘅猶太人嘅。嗱，佢真係好有一個特質嘅。咁當阿拉罕咧，佢係去到哈蘭嗰個地方啦。咁神係叫佢去原本佢哋住咗喺吾爾嗰度嘅，佢哋出生喺吾爾嗰度啦，甚至係結婚啦。咁最後咧就搬咗去哈蘭啊。嗱，哈蘭咧都係一個好輝煌文明嘅中心嚟嘅。咁喺嗰度咧，神係
初次咧係向亞伯拉罕顯現啊，應許佢咧話：我必會叫你成為一個大國咧，你嘅名咧都會成為大，而萬族咧都會因你得福嘅。咁佢嘅條件咧就要亞伯拉罕咧離開，佢話離開你而家住嘅地方，離開你嘅本族嘅人，離開你爸爸呢個環境啦，去我指示你嘅地方。嗱，冇明確嘅噃，只係話你到時跟我嘅指示啦。咁嗱，喺呢個哈蘭嗰度咧，亞伯拉罕咧佢都用咗差唔多2年嘅時間咧，係去傳呢個福音啊，將嗰啲美好嘅信息咧，係去帶俾當地嘅人喎。咁而呢一個撒萊咧，佢亦都係參與咗佢丈夫嘅傳道嘅工作，不過咧佢係去教嗰啲嘅婦女啫。嗱，佢哋兩個當知道咗要離開，去到一個應許地嘅時候咧，佢哋夫婦咧係共同有一個嘅目標啊，係啊，咁我哋嗱再去睇一下，佢哋係即係當時佢哋已經係75歲啦，而亞伯拉罕咧就大佢太太10年啦，都65歲。佢哋喺嗰個時候咧，先至開始咧踏上一個遷徙啦，同埋去實現佢哋兩個人神俾佢哋今生使命嘅旅程喎。但係唔知道確實地點嘅，咁佢哋亦都係可以想象係經歷咗一啲嘅饑荒啦，咁甚至個饑荒嚴重到咧，佢哋要去點樣啊？要去埃及嗰度啊，因為埃及始終都係一個富庶嘅地方嗰度啊。嗱，就係喺埃及呢個地方，嗱，根據佢哋嘅律例咧，由於撒萊佢嘅美貌啊。咁喺當時嚟講咧，特別一啲法老啊嗰啲啦嚇，一啲有地位嘅人啦，啲國王啊嗰啲，如果見到一個女子佢有美貌咧，佢就可以直情係好似綁架咁樣啦，就帶咗佢入宮啊，成為佢嘅妾侍啊，或者係點樣都好啦嚇咁。咁由於呢個撒萊佢都係好靚嘅，所以亞伯拉罕咧就收到神嘅指示咧，就話到時你帶咗佢去埃及咧，你要對阿撒萊講，呢個人係我嘅阿哥嚟嘅。佢話唔好認我係你丈夫啊，因為如果佢知道你係我嘅丈夫咧，佢會殺咗我。因為當時嘅律例咧係唔可以奪人妻噶嘛。咁既然佢冇咗丈夫咯，佢咪可以真係草你咯咁。咁而你諗下，如果你係阿撒萊，你會點做咧？嗱，我哋唔好忘記啦，喺亞伯拉罕書第1章嗰度講到，嗱，當時佢哋有係將活人啊，嗰啲自己嘅仔女啊，嗰啲童貞女啊，嗰啲，如果任何唔屈服嗰個法老王嘅命令嘅話咧，或者你係唔去崇拜嗰啲偶像咧，都可以去將你燒死嘅喎，燔祭俾神嘅喎。嗱，曾經係記載啦，喺1章嗰度話有3個童貞女咧，佢自己本身都係皇室嘅女兒嚟嘅喎，但係由於佢哋拒絕屈服於呢個偶像嘅崇拜咧，都係活生生燒死喎。嗱，而撒萊當佢係聽到佢丈夫俾佢呢一個嘅請求嘅時候，佢係答應咗啊！但係根本佢唔知道，冇人可以想象，如果法老係要帶佢入宮，要同佢係結婚嘅話咧，娶佢咁
佢唔答應嘅時候，會唔會有好似呢三個童貞女嘅下場呢？冇人知道。但係撒萊佢一口答應咁做，咁而喺後來呢，佢係亦都係遇到另一個嘅國王啦。咁佢亦都係有同樣因於佢嘅美貌咧，呢一個國王亦都係好想佔佢成為妻子喎。嗱，又一次亞伯拉罕係叫佢嘅太太咧認佢做阿哥，而撒萊亦都係答應咗啊，兩次都係咁樣樣。我哋喺呢度可以睇到咧，呢一個佢嘅配偶咧係幾咁支持佢嘅丈夫，幾咁信任佢嘅丈夫喺神嗰度收到嘅啟示啊！咁而我哋睇到嗰個結局就係點咧？當嗰個法老王佢係帶咗啊撒萊入宮之後咧，佢就開始同佢家人咧有病啊，有災難啊。咁到後來咧，佢先至知道哦，原來係神俾佢嘅懲罰添。嗱，另外嗰個王咧，亦都係一樣。咁我哋可以係去想象得到啦。呢一次嘅經驗對於亞伯拉罕嚟講咧，佢先至睇到原來佢太太咧係有一種咁巨大嘅靈性嘅力量啊！佢真係冇咗佢嘅支持，佢唔可以達成佢嘅目的啊！而入去神點解容許呢件事情發生咧？因為亞伯拉罕佢一個神聖嘅使命咧，就係將神帶俾佢嗰個天文啲數理啊、啲科學嘅知識咧，係帶入去俾嗰啲埃及人。佢係得到埃及人嘅欣賞啦，甚至崇拜啦，覺得佢係一個智者啊，所以佢係能夠喺埃及嗰度咧去傳播神嘅福音啊，係一個神聖目的，但係係需要有一啲嘅人係願意好似阿撒萊咁樣樣啦吓，咁係願意付出佢嘅信心啊。咁甚至咧係有一啲嘅記載咧話，亞伯拉罕咧喺法老嘅宮廷嗰度咧，係睇到有一位天使咧係喺阿撒萊嘅身邊係保護住佢。所以呢一對嘅夫婦咧，佢哋真係互相咁樣係去支持同埋配合嘅。咁我哋亦都睇到有一樣咧，係好多人都會懷疑嘅，就係點解阿撒萊要俾佢自己嘅僕人呢個埃及嘅女僕咧夏甲咧，係俾佢係嫁亞伯拉罕咧為佢生子咧。嗱，呢度我哋亦都可以睇出咧，真係雖然神係應許亞伯拉罕有後代啦，但係當時仲未認定撒萊係會為佢生子嘅，因為當時佢已經係70幾80歲啦，喺呢個時候都冇得生嘅時候，點會期望佢有得生呢？而佢哋兩夫婦嘅感情係非常之珍貴嘅，但係呢個撒萊咧，佢都願意係去犧牲佢同佢丈夫之間咁親密同埋咁美好嘅關係，情願俾另一個人去為佢生子啦。咁所以我哋都可以睇出，呢個撒萊咧係一種無私嘅一種真正愛嘅精神嚟嘅。咁至於有人亦都懷疑過
點解佢會趕佢？當佢係呢個僕人夏甲，佢懷孕咗啦，咁居然撒萊會趕佢扯喎。咁同埋當佢係亦都係有咗一個仔啦，就係以實瑪利啦。咁亦都將佢母子去趕扯喎。咁懷疑點解會咁做㗎？好似唔合情理喎。但係我哋唔好忘記咧。撒來咧，佢真係有一個先見嘅一種嘅靈感嘅一種嘅力量啊。雖然佢唔知道點解，可能佢唔知道點解要咁做，但係佢自己覺得，如果佢嘅仔或者呢個婦人啦，佢係去輕薄。佢係做，由於自己已經係幫丈夫生咗仔啦，佢都仍然係去點樣開始係去開始對佢唔尊重啦，同埋以實瑪利咧，個當時已經13歲噶啦，咁佢亦都係生咗以撒噶啦。嗱，喺呢個時候，佢都會覺得，我自己嘅親生仔真係唔可以同呢一個以實瑪利呢個大仔咧係共處嘅，因為可能會受到佢啲唔好行為嘅影響啦。咁所以其實佢都係有一個先見嘅。況且當撒來要求亞伯拉罕係去趕走佢哋母子嘅時候咧，亞伯拉罕佢係完全，神係教導亞伯拉罕話，你要完全聽從撒來嘅說話咁做啊！原來神已經係預備咗呢個被趕扯嘅以實瑪利咧，佢將來會成為一個大國啊！就係亞伯拉罕嘅，唔係呢個嘅阿阿拉伯族嘅一個始祖嚟嘅。所以而呢一個阿拉伯嘅大族咧，喺呢個歷史將來歷史上咧，亦都係影響呢個世界嘅會。所以根本神佢係有佢嘅目的啦。佢喺細節中咧已經睇到細節，同埋最特別嘅咧就係亞伯拉罕佢之所以係能夠成為信心之父。亦都係基於佢願意係將佢嘅仔咧以撒咧係獻祭喺呢個嘅獻祭俾神啦，準備去燒死佢嘅時候咧，有天使亦都即時阻止話，你已經係好似意思就話你已經過咗呢個信心嘅考驗啦，因為你願意將你最寶貴嘅兒子都獻俾我。但係我哋有冇諗過，其實由始至終，亞伯拉罕有冇問過佢太太願唔願意獻祭，將佢嘅仔獻俾神呢？我諗一定會嘅，佢一定會係理解到佢嘅感受啊！佢喺成咁老嘅時候去生呢一個嘅仔啦。到佢已經成年嘅時候，先至將佢燒死。身為一個母親，你諗係會幾咁心痛？但係呢個太太亦都係支持佢嘅丈夫，支持神啊！所以喺呢種種咁多嘅方面咧，我哋可以睇到喺舊約裏邊好多嘅婦女啦，特別一啲偉大嘅人物、忠信嘅人物啦。為神所重用嘅人物啦，喺佢嘅旁邊都有一個好偉大嘅 helmet，一個好偉大嘅中文譯為配偶啦。係啊，咁同埋亦都係神，亦都喺佢哋呢兩夫婦嘅合作當中啦，我哋會睇到呢嗰啲點樣佢哋兩公婆咧係不斷同神去立約嘅，不斷得到神俾佢哋嘅應許啊！每逢佢哋得到呢啲同神立嘅約啦，甚至係更新咗佢哋嘅名字啦，由
亞伯蘭個名改為亞伯拉罕，由撒來改為撒拉。佢哋都係尊重呢一個新嘅名字啦，同埋去尊重佢哋所立嘅約，令到呢一個約咧成為咗實現啊，成為咗好似今日，好似呢個約裏面所講，萬民都會因為亞伯拉罕嘅後裔而得福。我哋今日亦都係一樣，我哋今日洗咗禮之後，我哋就好似過繼咗俾呢一個信心之父亞伯拉罕，成為咗佢聖約中嘅後裔啦。我哋今日呢個神國復興嘅福音啦，呢個國度咧係不斷咁增長，咁同埋萬民咧，藉住我哋今日嘅特別，我哋嘅傳教士咧，都係將呢個福音，將呢啲嘅祝福咧，係帶俾全世界啊，全球啊，所以我哋的確係同亞伯拉罕啦，同呢個撒拉咧係有好大好大嘅淵源同埋關係嘅。咁藉住佢哋去同神立嘅約咧，我哋都會去諗到，我哋今日亦都係會同神立約啦。而呢啲約唔係一次過嘅，洗咗禮立咗約就係我哋不斷新嘅約，我哋不斷有更新嘅。特別好似喺聖殿裏邊啦，係咪？我哋亦都係立約，我哋好多，我哋甚至接受一個召喚，我哋被按立，亦都係同神好似立咗一個約去侍奉佢一樣嘅。所以當我哋去睇呢個舊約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善用裏邊學嘅原則咧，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啊。即使我哋係女性，我哋亦都可以成為偉大嘅。嗯，好。咁而家我係交時間俾阿博士啦。我哋再嚟過下，叮叮叮叮叮。阿 Milly，你頭先或者你備課嘅時候，你冇發覺有好多嘢想講啊？你講完一點又一點，一點又一點，有冇發覺噶？Milly，有冇呢個問題？係咪啊？係咪停唔到啊？係咪啊？係，因為我想講出佢嘅偉大啊嘛。OK，嗱，做 here's the thing 啦，真係噶，我哋個個而家咧，OK，我哋今日嚟睇睇點樣揾 AI 嚟幫手啦。OK，各位快啲望住，快啲望住，叮叮叮叮叮，好唔好睇啊？各位，大家有冇發覺面對舊約，好似頭先個感覺啊，係太多嘢想講啊，係咪啊？阿 Milly，係啊，覺得佢原來舊約係咁偉大、咁有趣係嘛？嘅。所以咧，我哋講嚟講去，講嚟講去，越講越多嘢係嘛？講到 OK，now，或者我哋覺得哇，太多嘢睇啦！喂，各位，呢條視頻仔得唔得意啊？Milly Q 唔 Q 啊？嗰個係你嚟嘅，知唔知啊？梗係好可愛啊！OK，now，今次咧，今堂咧，要講係創世記6到11章啊，摩西書第8章。6到11章咧有148節，摩西書30節。各位一望到要睇呢個禮拜要睇咁多節經文，大家覺得點啊？好老實講一句嚟先，大家覺得點先？阿 Steve 覺得點啊？一望落去啊，已經點啊？好 overwhelm，吓？好 overwhelm，用中文係啊，真係過重負荷啊！所以我哋叫啲成員睇經文啊，跟住來跟隨我睇啊，唔使翻工就得咯，真係唔使就陣，咩都唔使做得，大家成百幾節經文點睇啊？仲有啊，嗱，舉個例啊，6到11章咧，呢都係部分嘅內容啫喎，洪水啦、創世記、對方舟啦，咁多嘢要睇，每幾節咧嗰啲淨係每一節嘅內容已經爆腦啦，睇唔睇到㗎？其實真係，阿 Jimmy，你一望你要睇咁多嘢，你點睇？尤其是你呢啲咧，周圍咁中意扯嘢嘅就，呢幾章睇完就點啊？我通常咧，我會即係揀一個喜歡個。唔係，你答我條問題，Jimmy，答我條問題，我唔係話你通常點，我答我條問題，你一望到要睇咁多嘢，你覺得點啊？ Jimmy，Jimmy，答我條問題，我唔係話你通常點，我答我條問題，你一望到要睇咁多嘢，你覺得點啊？ Jimmy，Jimmy，答我條問題，我唔係話你通常點，我答我條問題，你一望到要睇咁多嘢，你覺得點啊？ Jimmy，Jimmy，答我條問題，我唔係話你通常點，我答我條問題，你一望到要睇咁多嘢，你覺得點啊？
我咪答咗你咯。我話我一定唔會，我唔會睇晒嘅，我一定唔係祈，no no 禱 no no 啦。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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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我就係問你覺得點啫？一望唔係你覺得一望要咁多嘢，個感覺即刻點啊？要咁多嘢要睇，唔係選擇點睇喎？阿 Jo 或者你點？嗱，你而家好似咧要我俾一個你想要嘅答案，但係我講俾你聽，我答案就係我唔會，我唔 OK，all 會 right，嗱得啦，overwhelm 嘅，係 no 啊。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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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阿 Jimmy，OK，我只係想問咧，通常人一望落要睇咁多，嗱，咁係你而家問唔係我啦，係通常啲人啊嘛，通常啲人咧就會覺得有好多嘢咯。嗱，所以咧好老實嚇各位，而家講真心話，我哋係唔會睇咯。所以點解成日要我哋備課咧？係真係好慘嘅，又要湊仔喎，又要買餸喎，又要翻工喎，係咪？咁點睇啊？而家咧，而且又資訊咁多喎，甩個視頻仔已經暈啦。所以點解有時咧，我自己覺得嚇，我真係聽一啲成員咁講嘅。哎呀死啦，跟唔切啊！嗰個來跟隨我。哎呀，呢個禮拜我又未睇。嗱，我想同大家討論一下咧，真係好實在咁講啦。OK。真係做唔到，真係做唔到。咁所以咧，嗱各位，我哋而家嚟睇下，咁點算咧？咁嗱，真係要睇啊嘛，係咪？嗱，OK，你話如果好似阿 Jimmy 呢啲咁，OK，我自己揀嚟睇啦。但係有啲人唔係個個揀噶嘛，有啲好乖嘅喎。我真係聽到一啲人講噶，博士啊，追唔切啊，佢好似追劇集咁。哎呀，我而家咧，哎呀，唯有翻緊工一路聽咧。嗱，各位咧，唔好搞到自己咁緊張咯，睇經文。要 enjoy，OK？我哋要識揀，OK？所以嗱，記住，但係要睇下，要睇，OK？好啦，點算咧？而家舉個例咧，真係如果你跟住來跟隨我睇經文咧，我知有啲成員嚇，如果冇工返佢哋國內真係有啲成員咧，即係幾個鐘頭去睇嘅，咁但係唔係個個可以咁啊嘛？好啦，做教師又慘咯喎，或者好似經文日記而家咁啦。死啦，得個打十零廿分鐘講得乜啫？OK，譬如好似挪亞嘅故事，哇，其實咧任何一章都講唔切嘅，咁點算咧？點樣令到睇經文咧係一個開心嘅過程，而唔係一個負擔咧？係咪？OK，now。我聽到好多人啊，嗱各位真係好多，就算我哋經文日記，我哋嘅組員啊都有講啦，或者出面真係好多人同我講唔夠鐘嘅，唔夠時間嘅，真係做唔切㗎，好多嘢啊，好多嘢要做。大家有冇發覺啊？或者好似 Milly 咧，好中意睇書嘛，成日同我講，哇，博士好多嘢想講啊，塞住晒。So what can we do？OK，所以今日咧，我只係想花啲時間同大家，不如俾一啲建議大家咧。經文可以係一個享受嘅過程，當然你有好多時間睇咁啊，梗係好啦，係咪？All right now，大家一定要記住一樣嘢咧，經文永遠學唔晒嘅。我真係有好多人問我啊，哇！我唔記得啲細節啊，哎呀點樣點樣，哇！佢哋好惆悵啊，即係我諗我哋咧就好似咧學校考試咁啦，死啦！先生聽日老師聽日問你點算？其實咧各位睇經文唔係咁嘅。即係我想同大家，所以唔好俾自己咧太多無形嘅壓力，但係要睇。咁我陣間俾大家啲，我覺得咧而家有 AI 咧真係好好學啊！各位大家利用佢 AI，所以經文咧係要重點化、個人化同埋要安排嘅。OK，咁你至於你睇一節、睇兩節、睇10節、睇9節啲人好啦，好啦，哇又嚟睇睇咯喎Let me think. Aha, I've got it. That's a brilliant idea. Together we can do anything. 各位，你知唔知啲係咪 AI 做嘅？嗱，阿 Steve，我哋上一堂咧就係點樣同年青人溝通啊嘛。你如果播個咁樣嘅視頻仔，你諗佢哋對經文有冇興趣啊？Steve，我相信會多好多興趣。係啊，真係啊！我咧，即係我自己做都好開心，但係所以今堂咧，因為我好體諒阿 Milly，即係我同阿 Milly 私下傾偈咧，阿 Milly 好多嘢想講，即係我哋個個都想，咁但係變咗咧，俾自己咧真係好多嘅，即係有時 overload 咯，好似阿 Steve 話齋，OK，so let's enjoy 呢個 process。咁咧，我喺呢度咧好快脆咧，俾大家睇下咧，AI 可以點樣幫我哋研讀經文喎？OK。咁呢度有幾個內容嘅，我唔會詳細講啦。譬如跨書卷嘅主題整理，即係譬如話，好似今次講挪亞，
咁你有冇發覺咧？挪亞呢個故事咧喺經文唔同嘅地方都出現嘅喎，唔係淨係喺創世記喎。咁死啦！如果靠我自己喺度抄咧，哇，抄到天光啊！OK，但係 AI 一撳個掣，嘟嘟嘟，佢會話啊，呢本書講過，呢本書講過，呢本書講過。OK，第二多層次嗱，呢個好緊要嘅。頭先阿 Milly 咧，我一路聽阿 Milly 講咧，Milly 好好心啊嚇，啊講背景啊講，但係你會發覺咧講唔切啊，明唔明啊？咁點咧？或者可唔可以講深啲落去咧？咁啊，簡化歷史背景咧，同埋經文交叉引用，對我嚟講最吸引嘅咧就係呢個個人化研讀計劃啦。嗱，所以我真係好鼓勵各位咧，因為舊約實在5000年嘅歷史點讀啊，真係你明唔明啊？幾千年啊，唔係5000年都好啦，幾千年啊。OK，so 我哋嚟諗下點樣可以令到呢個人學習咧唔使讀到咁辛苦。OK，咁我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嘅經驗，因為好多人問我，博士啊，你點樣睇經文㗎？OK，咁當然啦，有好多個階段啦，即係我喺 BYU 讀書嘅時候，就真係睇經文睇得好勁啦。咁但係而家因為資料多啦嘛，我冇，亦都我唔係話咩都唔做，淨係睇經文噶嘛。所以喺呢一度咧，各位，我俾大家一個建議，我亦都挑戰我哋，尤其是使咗你幾廿年嗰啲咧，唔好再表面講故事啦。因為故事咧，叫啲人自己睇就得噶啦，唔使講噶啦，嗰啲內容自己睇，因為我哋鼓勵睇經文啊嘛，係咪？好啦，由於 AI 嘅刺激咧，記住 AI 咧係全球搜集資料喎，靠我，唉呢個咁嘅一個人識得幾多嘢啫，係咪？我諗唔到問題㗎。OK，好啦，但係點知 AI 會幫我咧？新嘅提問、新嘅發現、新嘅思維、新嘅角度、新嘅啟發、新嘅知識、新嘅想法，哇！突然之間你發覺，哇，好 happy 啊！呢個就係叫做提升啦。就唔係按照經文嗰個字面就咁喺度解啦。咁呢啲咧對今日嘅年青人咧，新生代特別好，因為咧佢哋接觸嘅知識層面廣啊。如果你淨係講表面嘅故事咧，佢自己翻去睇咗啦，明唔明啊？咁當然你引導佢梗係好啦。咁呢個咧我又要賣廣告噶咯喎，大家要去嗰個經文指南針嗰度咧，我就一節一節去解。OK，咁但係 OK，let's look at this。咁我喺度諗咯喎。頭先因為我同阿 Milly 有溝通過嘅，咁佢今日咧佢話佢會講撒拉啦吓，咁我喺度諗啦，撒拉同希格嘅故事聽過好多次啦，生唔到仔啊嘛，幾廿歲生個仔啊嘛，即係呢啲咧我哋已經聽到好多次噶，你再講我都唔聽噶啦，我隻耳仔，點咧？好啦，咁於是咧我就問我自己啦，你睇睇嗱，又嚟睇睇咯喎。阿 Milly，你覺得呢個公仔點啊？Milly 或者阿 Jimmy 阿 Jo，你覺得呢個公仔點啊？好 Q，即係我嘅意思咧，各位大家用 AI 啦，真係你都會開心啲嘅，你都會開心。好啦，咁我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再深啲高啲咧？唔係靠自己喎，我真係唔識得幾多嘢，係咪？表面嘅資料咧就係頭先阿 Milly 講啦，講好詳細啦，佢咩點樣入埃及啊，點樣娶老婆咩？因為嗰啲背景咧，咁呢啲表面嘅資料嚟嘅啫。OK，講完表面嘅資料咧，可能都唔夠時間講第二樣嘢啦。咁所以我哋永遠好多時候咧停留喺表面嘅資料，但係咧有時亦都加入啲背景。如果我哋睇多啲資料或者嘅演繹。但係咧，我最近學到一樣嘢，當我細心研究教會而家個趨勢咧，講歸向基督，唔係講睇經文，係歸向基督。當我哋歸向基督嘅時候咧，就再唔係講表面嗰啲資料噶啦。至於佢生唔生到仔咧，真係唔關我事咯。你明唔明解啊？好啦，但係歸向基督喎，咁於是我就諗啦，用中文嘅説話咧就係天道啦。咁我就問啦，咁樣點樣可以天道咧？呢個故事咁簡單，跳到上去天道咧？呢個就要靠師傅啦。咁於是，咁我就諗起撒拉夏甲呢個故事啦，做個例子啦。表面資料就係冇仔生啦，文化背景係合法。其實咧，Hagar 咧係撒拉有權叫Hagar幫佢生仔嘅。原來呢個係法律嚟嘅。咁呢啲就係文化背景嘅資料啦，大家可以睇嘅。佢有好啦。咁但係有咩天道原則可以用咧？我又唔使生仔，我又冇幾廿歲，我又冇個妾侍幫我生仔。
咁點咧？其實一個咩原則咧？咁於是咧就刺激咗我去諗嘢啦。咁於是咧我就去問 AI 咯喎，亞伯拉罕兩個仔有咩區別啦？兩個都係仔喎。嗱，阿師，你唔理妾侍生又好，即係嗱，用一個人嘅眼光去睇啦。你用妾侍生又好，老婆生又好，都係你個仔啊，係咪？即係我覺得呢個故事咧，對中國人嚟講咧，冇乜巴閉啊。中國人都成日都娶妾侍，OK。所以用人嘅眼光去睇啦，有乜巴閉咧？呢兩個有咩唔同咧？咁咯喎。咁於是咧，我就要揾 AI 幫手擴闊我嘅視野，因為我好多嘢唔識啊嘛。咁我咪就去問佢咯喎。OK，哇！突然之間咧，我就一路睇到一節經文，非常我都唔知喎。阿 Milly 啊，你知唔知原來加拉太書有提到呢個故事㗎？你知唔知㗎，Milly？我知，不過我冇講啫嘛。我其實已經有啲碌屎嘅。永遠講唔夠嘅，真係永遠講唔夠嘅。但係嗱，唔係好多人都知嘅喎。阿 Sim，你知唔知喺加拉太書有提過啊？或者 我唔知。Jimmy 同阿 Jo，你知唔知㗎？阿 Jimmy 同阿 Jo，可能我哋我有真係唔知。睇過呢個血氣生嘅係咩意思咯，我係啊，有睇過咯，係啦，有睇過咩係血氣生咯嚇。好啦，so here's the thing 啦。咁你如果教啲新生代，如果佢唔係好熟啲經文噶嘛，咁佢淨係睇完創世嘅故事咁我講啦。好啦，AI 就加快我哋嘅學習啦。嗱，所以 AI 最緊要咧係減輕我哋嘅負擔，加快我哋嘅學習，加速我哋嘅做事嘅效率嘅。咁於是咧，一個係血氣生喎，一個係聖靈生喎。咁分別係乜嘢咧？叮叮叮叮叮。哦，原來血氣生咧，即係好似撒拉叫個妾侍生，嗰個係撒拉嘅意欲喎，唔係神嘅意欲喎。嗱喺度咧，我又學到一個好緊要。哇！你知唔知我睇完呢啲嘢之後咧，我發覺哇，原來我大部分我嘅祈禱係我自己嘅意欲嘅，即係我自己發覺。OK，當時撒拉咧好自然啦，冇仔生揾個妾侍，中國人最興噶啦，即係冇乜咁巴閉啊，即係揾個妾侍生啦咁。OK，但係嗰個係按神嘅旨意，按人嘅本能。按自然嘅人嘅意欲，哇！突然之間俾我一叮起咗，哎呀！原來好多時候我都係咁嘅喎，我唔等神嘅答覆，即係我知道有一樣嘢啦，但係我等唔切，咁咧我冇時間同大家分享咧，我嗰個博士研究論文咧就係咁樣嘅啦。OK，咁咩叫聖靈生咧？哇！原來係按神嘅時間表喎，90幾歲，神嘅話而家係時間生啦。按神嘅方法喎，喺冇可能嘅情況下變成可能，顯出神嘅大能。突然之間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真係呢個故事俾我完全新嘅睇法。個關鍵唔係生唔生到仔啦，個關鍵咧用我哋嘅説話嚟講下，就係聖約嘅兒子同血氣生嘅兒子。咁喺呢度咧，我又學到一樣嘢咯喎！哇，有時原來我做嘢咧係按我自己嘅意欲嘅啫。咁我成日都同大家分享啦，喺個經文日記，好多時候有啲嘢我想講嘅，我想講呢啲，點知諗咗幾日之後，神話我唔想你講咯。嗱，我而家越嚟越學到咧呢個概念啦。咁喺呢個故事咧就俾我一個好大啟發。咁你要等咗即係10幾年係嘛？Milly，我唔記得咗啦。等咗幾多年之後，撒拉先生。25年啦，係啊。25年。係啊，真係有幾多個肯等咧？咁呢個咧我好大啟發，但係呢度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話，我哋而家教新生代咧唔係資料啊，各位唔係資料啦，我哋要教佢歸向基督，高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度諗翻咯，經文日記，因為我哋唔想太長啊嘛，因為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事做，所以咧係主日學嘅模式咧係蜻蜓點水嘅啫，好快脆講完，叮搞掂，下個禮拜跟住來跟隨我下一課，叮下一課，但係。而家咧，我哋要深化學習咧，就學猶太人嘅模式啦，學神嘅模式啦。咁所以喺經文指南啫嘛，新言學習啊，就深讀啦。嗱，咁呢一咧又俾我一個好大嘅見證啊！各位真係好大嘅見證，就係點解今年神要我做多咁多嘢咧？做多好多嘢啊！真係，原來佢要我深化啦，佢唔係要我快，佢唔係要我急。咁喺度咧，我又學到啦。經文裏邊咧，大家有冇留意啊？成日提到筵席嘅喎，唔係講飲茶喎。咁我自己咧，我當我諗到有呢個概念咧，我就自己諗落經文日記咧就係飲茶嘅啫。嗱，快啲講，即係因為時間得個人。但係咧，指南針咧同埋新言學習咧就係筵席嚟嘅。
冇時間限制，因為啲年青人啲時間比較多啲啊嘛，所以我哋講嘅嘢深好多。嗱，Steve 啊，你上一堂講過，你有去聽嗰個指南針，你覺得嗰個內容上邊你覺得點啊？內容係豐富嘅，因為佢哋自己去研習，跟住佢哋自己去發表下佢哋對呢個舊約經文某一啲章節嘅感受啊，或者佢哋學到嘅嘢。係啊，嗱，因為咧經文日記咧，我哋係星期六錄音咧，咁大家真係有家庭活動啊、教東活動啊或者工作咧，所以時間係真係好緊張，所以我哋抽咗出嚟咧，大家已經真係好好噶啦，多謝大家時間。咁但係都係礙於時間限制，所以咧係唔會深入嘅。咁變咗我哋講啲嘢咧，永遠都係表面啦。喺咁嘅時候咧，對今日嘅世界嚟講係真係唔夠用嘅。咁所以個新言學習指南針咧就可以補充。咁所以阿 Steve 咧，你上一堂我哋講到點樣面對年青人啊嘛。其實下次咧，你請啲年青人去你屋企嘅時候咧，大家一齊聽指南針，帶動佢哋，借助我哋呢一個嘅平台，去深度刺激佢哋啦。咁就即係好似咧，神同以諾啊、亞當傾偈嘅時候咧，係或者其他嘅人傾偈係深入討論啦。其實我哋而家要嘅咧，再唔係蜻蜓點水，係要深入。咁你按照你自己咯，你自己深入邊一句，你自己嘅事。咁所以咧，叮， I am so happy to hold both the Bible and AI in my hands. 阿 Milly 啊，你望到你自己係點？你覺得點啊，Milly？好輕鬆啦。係啊，係啊，所以今堂咧，我想同大家即係分享一個信息，就係學用 AI，輕鬆學習，輕鬆備課，輕鬆帶上靈性。嗱，呢個我有好大嘅感受，希望咧可以同大家咁樣去分享咧，令到大家學習個經文都好啦。AI 還 AI 咯喎，啊唔好咧，即係話快就得噶咯喎。喺呢度最後一點好緊要，我自己有好深嘅體會。雞翼就有，阿雞翼仲有啊，阿 Jo 啊，你忘記閂咪啊？雞翼仲有啊，攞啲雞翼俾我啦，阿 Jo，我識咗。我都想有啲雞翼嘅。嗱，so here's the thing 啦，最緊要咧，我哋唔好因為備課，因為睇經文佔到我哋煩到我哋咧聽唔到聖靈。嗱，呢個先至係最關鍵。咁所以咧，呢度咧有句子係亨利艾靈講嘅，佢話我們珍惜神的説話，不僅是藉着閱讀經文中的字句，更是藉着研讀他們。係研讀喎，叫我哋研讀嘅，真係。我們若細細思想其中幾句話，用聖靈嗱，here's the thing啦，用聖靈使這些話成為我們的珍寶，所得的滋養往往勝過匆匆且表面地讀過整章經文。嗱，呢個咧我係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信息啦。AI 係道具，減輕我哋，提升我哋嘅理，即係好多嘢嘅，又減輕提升啦。但係最緊要咧，我哋一定要留時間俾聖靈。咁我真係有太多嘅見證，我想向大家見證咧，就係準備經文日記或者指南針啦，俾我好大嘅祝福啊！因為真係好多嘢想講，又覺得好多嘢要講，但係好多嘢就講唔切。咁我好感激神喺呢個時候咧，賜俾我哋有科技，減輕我呢個焦慮。然之後我又騰空嘅時間咧，可以讓聖靈話俾我聽，嗱，你講呢一點就得㗎啦，講呢一點就得㗎啦。OK，咁我希望各位咧真係學用 AI 啦，AI 好容易用嘅啫。神俾我哋工具係促進佢嘅事工咯，好嘛？好，我就交翻時間俾阿 Milly。好，請問大家有啲咩分享啊？我講少少先啦。頭先咧，博士提到話個現值經文指南針，其實咧我就唔係睇得好多，但係咧我好中意咧，其實就係睇到入邊咧呢班年青人嗰種投入啦、專注啦。雖然佢哋唔係話哇，佢對經文好深入好深，但係咧佢哋答問題咧都有佢哋嘅睇法嘅。而呢一樣嘢咧，我覺得聽得多經文指南針啦，我哋同啲年輕人溝通咧，你知道多啲去諗乜嘢，同埋咧你都可以喺個過程入邊咧，你知道佢哋爭啲乜嘢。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啦。我覺得經文指南針唔係淨係俾年輕人啊，其實俾我哋
即係領袖好或者家長好，都好合適嘅。我想補充呢度。我今日學到咧就係咧，阿博士講，哇，你咁多經文要喺一個禮拜裏邊睇晒，真係唔容易啊，係真係好難嘅。誒、所以我要快睇咯，我要咧，可能咧，即係咧喺搭車嘅時候啊，食飯嘅時候咪睇咯，因為要爭取啲時間啊，即係因為要做嘢。不過阿博士教到一樣嘢咧，就係重點好緊要，即係話，不如咁啦，我今日就去學，譬如我呢個禮拜，我就係去重點，究竟我最想學到係啲咩喺個經文裏邊？咁我諗咧，對我，即係我對我自己嚟講咧，都係一個提醒嚟嘅，因為你如果樣樣都去咁深入研究睇咧，其實根本我試過好多次咧，係一個禮拜睇唔晒。來跟從我裏邊提供嘅經文，咁所以呢個都係我覺得我自己如果想去集中去想學一啲嘢嘅話咧，俾一個目標自己就係去睇下呢個禮拜神希望我想學到啲咩咯。好，咁啊，或者我哦嚟分享啦。咁咧就今日咧博士帶出咗一個重點咧，就係嗰個AI。咁啊 AI 呢樣嘢咧就大家真係應該去嘗試一下。咁啊係用起上嚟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咁困難嘅啫。不過咧我都未好似阿博士咁樣可以用 AI 咧創造咁多動畫。咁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困難啲嘅。但係喺其他方面咧，的確咧係 AI 咧幫到好多手嘅。我真係建議大家去嘗試一下。開始可能比較困難啲，但係都係嗰樣嘢，你習慣咗之後咧，你就會成日都會用噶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嘅分享。好多謝各位嘅收聽啦，同埋我哋嘅拍檔俾嘅寶貴意見啦。咁我諗我哋真係要好好咁去利用 AI 去改善我哋嘅學習啦，同埋分享嘅方式。咁但願我哋喺每一個課程中啦，都係有所得着。好啦，咁如果你覺得我哋真係付出咗努力，係對人有幫助，對你有啟發，請你介紹俾你嘅朋友啦，去訂閱下。好啦，咁我哋下星期再會啦，拜拜。拜。拜係。拜。